唔夠瞓啊！真係唔夠瞓啊！人都癲啊！我隻眼係因為我嘅假眼睫毛而擘開嘅。呼！人都癲啊！好，我哋嚟到佢嘅市政廳啦！我哋嚟等佢嘅木偶鐘表演啦！佢中間嗰嚿嘢應該係會喐嘅。終於俾我捕到佢嘅表演啦！只不過係幾隻木偶喺度轉圈圈咋，但係好入啊！早知係食飯啦。佢播5分鐘呢個木偶喺度轉圈圈啦，已經。嗱，我哋食晏晝啦，呢個就係佢出名嘅脆皮豬肉包。仲有呢一個炸豬扒包，炸豬扒包應該係嗌錯咗，不過唔理佢啦。食飯超大個咯，我想講佢個包，呢個係我手掌咯，係好大個㗎，勁大個。脆皮燒肉，好大牛肉啊！唔開心。係肉啊！係講呢2日都冇食肉啊！就緊今日食啊！好好食啊！12 seconds later。俾咗2粒朱古力我試咯，好多專賣朱古力。Gelato 同埋 Mocha Latte 嘅。我哋頭先未食飽咯，跟住啱啱食完呢個豬扒包之後，就即刻過嚟食甜品咯，我哋。Later。我哋而家終於去景點啦，我哋食晒我哋要食嘅所有想食嘅嘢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去我哋第一個教堂，叫做聖 Peter Church。佢入去係免費嘅，但係登頂要5歐喎。登唔登頂呢？等我再諗一諗先，有啲攰。有啲攰。可以望下佢靚唔靚，佢靚嘅話我就睇，唔靚就唔睇。或者我哋可以去嗰個市政廳嗰度，好似嗰度都有得登頂咯。都可以。我哋可以比較一下佢嘅價格。嗯。再睇下佢嘅樓梯級數。啊，真係樓梯級數比較重要啲啊！陰公真係。6.5 hours later。我哋而家去到呢一個第2座教堂啦，唔知咩主教堂啊？聖母主座教堂。啊，係啊 ，You are right。嗱，就係呢個教堂啦，跟住我哋入去望2眼啦，因為佢係免費嘅。好煩啊！OK， 跟住我哋而家就入去呢一個聖母主座教堂望下啦。哇！呢個風格比較簡潔少少，頭先嗰個係繁複咯。兩個嗰個藝術風格係唔同。頭先嗰個應該係參考咗法國洛可可主義嘅，呢個係佢比較神聖，同埋佢樓底比較高，係好高嘅感覺咯。我每一次咧都發覺咧，我喺度行緊呢一個教堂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發覺我嘅好朋友 Dandy 咧，佢係坐喺度嘅。佢每一次行教堂，佢都係坐喺度。Oh my god！ Hello， 你好攰啊？唔係啊，坐喺度欣賞。哎呀！坐喺度同佢一齊感受。12 seconds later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去我哋尾三嘅教堂。聽聞話呢個教堂十分之美麗啊！非常之期待啊！又係行兩步路到，我哋到咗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呢個好似就係佢嘅嗰個阿薩姆教堂啊，好似係。
佢周圍係完全認唔出噶咯，但係應該入到去係超靚噶咯。Let's go！呢間教堂真係超靚咯，但係佢好細間咯，佢超細間咯。但係佢同第一間同第二間嘅感覺都唔一樣咯。第一間係比較金碧輝煌少少咯，一睇就知佢攞咗好多嗰啲叫咩啊公帑啊，或者係資金去起佢嘅教堂咯。第二間就好神聖咯，呢間有少少暗黑哥德 feel 咯。跟住仲有好多唔同嘅嗰啲神話元素，我唔知，我唔係好清楚，但係就好靚咯，真係佢成個風格，佢嘅氣氛都好好咯，做得。跟住而家我哋就陪緊 Bandy 小朋友去買佢嘅 crumble cookies， 係咪叫 crumble cookies 啊？唔係喎，知啊，即係總之同 crumble cookies 差唔多嘅 cookies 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我哋仲有最後一個教堂，去埋呢個教堂就唔知想點啦，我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嘅第4個教堂係一個 mistake 嚟嘅咯，係完全冇呢一個教堂嘅咯。攰到唔記得咗做緊啲乜嘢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啱啱行咗陣街啦，跟住已經攰到咧，要坐喺張凳度休息5分鐘咯。係啊，啱啱休息完喺後面行過嚟。係啊，等我坐多5分鐘先，我坐多5分鐘先起身，我唔起身啦。我隻腳唔係我嘅，黐線嘅。都得㗎。唞下先，等我研究下負重前行。好。而家話飲珍珠奶茶喎，飲完珍珠奶茶之後，我哋就去嗰個小紅軟糖，德國原產地。係小紅軟糖嘅旗艦店度行一陣，跟住我哋就係食我哋嘅豬手啦。耶！豬手重頭戲，今日嘅重頭戲啊！期待啊，真係期待啊！由頭講到落尾啊！好想食豬手。就咁，等我唞多5分鐘先。我哋到啦，呢一個小紅軟糖嘅鋪頭，超出名啦！呢個真係，佢有好多味我哋都未見過啦，即係好似呢個咩叫 Pixel Flavor， 我都唔知咩叫 Pixel Flavor。跟住仲有好多唔同嘅東西咯，即係例如佢呢度有個叫做薑同埋檸檬嘅，仲有冇蜂蜜啊？我唔知有冇蜂蜜啊，因為薑同檸檬嘅味啦。跟住仲有呢度係 peach 啦，跟住仲有啲酥粉啦。成間鋪就係全部都係呢啲咁樣嘅糖咯。就是這樣，有啲奇怪嘅口味咯，我成日都覺得有啲太奇怪啦。終於去到我哋最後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一個嘅皇家啤酒屋，食我哋嘅德國豬手同埋飲我哋嘅黑啤啦，飲完就可以翻屋企啦。好攰啊！一日已經買咗超多嘢。係啊，我哋書包要爆咯！我想講，我哋已經攞咗個環保袋出嚟咯，但係我哋其實嗰個 luggage 嘅嗰個，即係嗰個叫咩啊？數量只得一個咯，就係要 hand carry 嗰個咯。所以我唔知個環保袋一陣間點樣塞翻落個書包度咯。但係 none of my business 啦，呢個係我第4日嘅 business 啦。冇錯啦，最多咪着多啲。轉咩啊？轉左右定轉左啊？有轉右喎。到啦，係咯，好多人喎。哇，好嘈啊！超嘈啊！都有啲癲。好嘈啊！勁似飲茶酒樓咯呢度，即係咁樣講唔係幾好。擺酒嘅感覺係啊，好嘈啊！
皇家啤酒屋啊，然後呢個係佢最出名嘅豬手咯，然後呢個係佢最出名嘅精釀啤酒咯。得，我哋食飯啦，不如快返屋企啦，好攰啊！但係呢度嘅氣氛超級好咯，雖然好似酒樓咁嘈，但係勁多 music，然後勁多人好 hyper 咁樣咯。